呢個星期呢，好簡單，我哋有一樣嘢做，就係買卡。因為我發現一個問題，我哋成日都唔夠貨。不過你可以放心，我哋要去揾卡呢，唔代表我哋呢個星期嘅 vlog 呢係唔好睇嘅，因為我哋陣間呢，我哋會走出去攞3張嘅鑑定卡返嚟。咁另外呢，我哋仲有啲單卡呢喺日本嗰邊寄緊過嚟啊！今日真係好好天啊！嗱，我哋啱啱食完個 lunch 呢，我哋就去做呢個星期嘅第一個 deal。咁呢個星期第一個 deal 呢係3張嘅鑑定卡，我哋而家呢就揸緊過去西貢個順豐站嗰度去攞卡啦。咁我哋陣間攞完卡之後呢，我哋就返 studio 去一齊去開箱，睇下我哋究竟攞到啲乜嘢。即刻睇下我哋呢個星期嘅第一個 deal 先。嗱，雖然呢裏面嘅卡唔係好貴，但係呢我覺得裏面係有啲正嘢噶。其實張張都正，老實講。好，我哋睇下有啲咩先。嗱，一睇個背呢就知道呢係舊卡嚟嘅其中一張。咁我哋最後就睇嗰張。嗱，呢度裏面呢，呢一張比加超就係超夢夢反擊戰嗰張 promo card 啊 ，PSA 10。第二張呢，其實我覺得係好靚嘅，因為呢，佢有埋噴火龍啊，係一張 Gym Event 嘅 Campaign Card 啊。好，最後嗰張啊，就係小火龍啊。我人生嘅一個目標呢，就係儲晒1996年嘅 PSA 10啊，唔知有冇機會做到呢？今日咧有啲好特別嘅嘢啊！嗱，有個客人咧就寄咗張 PSA 10嘅 Lugia 咧，就問我哋：喂，介唔介意幫我 check 下睇下呢張卡係真定假噶？咁我上一條片咧有同大家講過 PSA 個 app 啦，咁不如我就俾你哋睇一次，我平時係點樣去 check 卡。OK，咁而家咧我哋就整咗個 PDF 啦，咁裏面就有我哋個卡嘅編號同埋 PSA 本身嗰2張相啊。咁我哋會睇幾個點咧，就係 PSA 咧佢有唔完美嘅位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見到我哋呢度圈住咗，你會見到啊 PSA 嗰張相咧，你見唔見到呢度有黑色點啊？咁我放大咗嘅話，你會見到啦。OK，咁我哋影出嚟嗰張相咧，雖然唔係咁黑啦，但係都好明顯見到 OK 有同一個點喺度嘅。咁我哋再睇埋其他位喎。咁另外啦，我哋再望下 Lugia 隻翼嘅呢一個位啦。OK，我哋咧會見到咧 Lugia 嘅翼嗰度有粒黑色點，見唔見到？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張卡咧，咦都有喎。咦，咁係一個好嘅 sign 嚟嘅。OK，咁我哋再睇埋最後嗰個啦，最後嗰2個啦。咁我哋望到張卡嘅右下角咧，會有好多位置係可以 clarify 到究竟張卡係真定假嘅。咁但係可能而家見到啦 ，OK， 你會見到咧，咦呢度好似有少少嘅白色嘅閃咧，有個 pattern 喺度。呢個每一個圈住咧都有佢嘅 pattern 嘅。咁我哋再望下我哋嗰張卡啦 ，OK。咁我哋影出嚟咧，咦個 pattern 係一模一樣嘅。我哋係見到每一個點咧，都係對應翻佢本身 PSA 裏面嗰張相啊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呢度嗰個勾嘅呢一個位置有粒白色點啊，白色圈住呢度 OK， 跟住再睇下我哋嗰張相啦，都係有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去揾張卡嘅唔完美之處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好多嘢噶。如果我哋睇埋背面都得噶，其實嗱 PSA 嗰張相呢度咧，其實佢有一小點白嘅。咁我哋嗰張卡咧，我哋望下啦。OK， 咁我哋都有噶，咁所以就變咗咧，我哋可以同個客人講 OK， 喂，你呢張卡咧完全冇問題啊，即係冇俾人搞過，冇俾人整過，完全係 OK 嘅呢張卡，掂。如果你哋有睇我哋 Instagram 或者我哋上一條片呢，你都知道我哋整咗一個愚人節嘅搞笑卡啦。咁今日再俾你睇啊，因為我哋加咗畫，再畫多啲啊。嗱，今次呢，我哋決定咗要再畫得核突啲，但係佢個難度係咩呢？要夠樣衰，但係你又要睇得出佢係啲咩，所以我哋挑選咗一啲好搞笑，今次又係特別衰嘅卡俾你哋睇啊。點啊？你覺得你會唔會想收藏下呢啲卡呢？
早晨啊，各位，嗱，我哋終於到咗貨啦，我哋嚟咗一張嘅 PSA card， 同埋呢一度你見到咧係好多張單卡啊，咁我哋陣間我哋一齊開箱，我哋去望下究竟我哋買咗啲咩單卡，同埋我哋要一齊做 QC 嘅，咁我哋即刻去睇下究竟我哋有啲咩 PSA 先。嗱，呢張卡勁啊！呢張卡咧，我哋唔係收翻嚟噶，你估唔估到我哋係點樣得嚟嘅先？我哋係拍賣翻嚟噶，哇！真係啊，我哋係bid翻嚟，我哋喺度 bid，我哋一定要攞到佢翻嚟啊！因為我覺得呢張卡好正，雖然佢唔係 PSA 10啊，不過你見到嘅話，你都會想要，係咪呢？嗱，呢一張卡咧係 PSA 9啊，但係其實10嘅話係好貴，呢啲卡咧其實 PSA 9都好值得收藏啊，真係。呢個真係唔 share 唔得。啱啱咧，我哋喺度揾緊究竟 Fred 可以 post 啲乜嘢啦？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咧係佢嗰陣時候出第一代 Pokemon Game 嗰陣時候嘅草稿嚟噶，好型啊，好得意啊！我覺得你睇下，你睇唔睇得出呢個係咩 Pokemon 啊？好搞笑啊！另外咧，佢仲有一個都好得意啊！你睇下嗰陣時候咧，唔知你睇唔睇到啲精靈球咧？佢勁搞笑啊！呢隻嘢，佢哋每一次去設計啲 Pokemon 嗰陣時候咧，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 artwork 喺度嘅，即係會畫好多畫嘅，但係唔係全部都揀到去出到喺個 game 裏邊咯，所以佢有一啲 design 咧，其實係冇出到噶，同埋咧佢嗰陣時候有一啲係佢啱啱開始 design 嗰啲樣咧係奇奇怪怪咁，我而家即刻去開一個俾你睇先，你睇下呢啲。哇！呢啲 artwork 真係好有型啊，我覺得好靚啊，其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即刻開箱喺日本寄翻嚟嘅單卡啊！日本人咧，佢哋包嘢真係特別細心㗎，所以我永遠咧係唔會驚佢哋寄過嚟嗰個過程會唔會爛，因為佢哋真係好穩陣啊！你睇下。咁我哋今次裏面嘅單卡咧，全部都係新卡為主嘅，所以你會見到好多金卡啊、full art 啊，同埋呢啲 tag team 嘅 card。呢一張咧 unknown 咧，我記得嗰陣時候我抽到佢啊，我係好開心，我覺得好靚啊！嗱，除咗呢一張 unknown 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 Heart Gold 同埋 Soul Silver 有一張好似好舊嘅卡咁，唔知你知唔知我講緊邊張呢？好啦，即刻望下幾張 tag team， 好正啊！呢一啲 full art， 後面呢一張呢，我覺得係好靚嘅。雖然佢係 rainbow 啦，唔係個個都中意 rainbow card， 但我覺得真係好吸引啊！呢張卡。咁我哋仲有呢，真係好多 full art 嘅 card， 你望下，我哋都特登挑選多啲唔同嘅款式。裏面呢，我哋都有幾張比卡超啊，好靚。呢一張 Suicune 我都記得，想當年我自己抽到，好開心啊！我嗰張係英文版嚟㗎，到今時今日都仲 keep 住。好啦，差唔多睇晒啦，再望下，睇下裏面有冇一啲卡你係未見過，或者你自己都已經有啊。嗱，你見到咧，我真係入咗好多 tag team 噶，呢一張咧就唔係 rainbow 版啊。當然啦，我哋上次都有講過，我哋要入多少少嘅角色卡，因為真係冇乜啊。咦，又多兩張 unknown 嘅。好啦，最後就係我哋嘅 promo card 啊。咁呢一啲 promo card 咧，全部都係未開封噶，佢其實真係做得好好啊，日本嗰邊。仲有一張係伊貝嘅 promo 啊，呢一張好靚啊，我覺得。S11、S11A 嗰啲咧，呢啲入到其實可能入到個量好細啊，即係我會想自己儲咯。嗯，你自己儲咗啦。唔係啊，呢個冇啊 ，S8。係，但係其他啲都要。S8我有冇？冇。係咯，攞咗俾人。呢堆你先有啊。係啊，呢啲我睇下，即係最緊要嘅係呢一紮先。嗯。同埋呢個你要諗下開唔開咯。唔開而家就完全冇貨啦，網上面冇得買。好啊。就係咁樣。OK。椰青水真係好好飲啊！好啦，我哋又嚟多次，睇
睇卡，我哋今次睇嘅呢，其實係另外一個喺日本嘅賣家嚟嘅。咁佢嘅卡呢，大部分都係一啲舊嘅卡，所以你會見到呢，有好多唔同嘅 Level X 嘅 card 啊。今次入，上次呢，其實入咗好多 Delta card。咁我哋喺 Instagram 呢，有時都會俾啲提示大家，就係同大家講我哋嚟緊會入啲咩啊。咁今次呢，就係入咗好多 Level X， 好靚啊呢張 Energy card。買舊卡呢，其實個質素真係好難去控制嘅，所以有時呢，我哋入呢啲卡呢，好多其實都過唔到 QC 嘅，因為我哋希望我哋個網站呢，真係買一啲 near mint 至 mint 嘅質素咯。咁所以呢，舊卡真係你唔可以話係賭博嘅，但係我哋咁啱真係識到一個喺日本嘅賣家呢，咁佢整體上個質素都唔錯嘅。不過當然啦，總會有一啲卡係過唔到 QC， 咁都冇辦法。點啊，大家，你哋覺得呢啲卡正唔正啊？我相信呢，有好多老手啦，可能其實都有自己有見過呢啲卡，可能自己呢本身直情有抽過添啊。不過如果你係啱啱開始玩 Pokemon 嘅話呢，可能呢一啲你係少啲遇到嘅喺個市面上。我哋呢都好希望我哋嘅 Holomart 呢係可以多啲唔同嘅種類啊！我哋唔想就咁全部都係新卡，新卡呢玩得多我會覺得有啲悶嘅。咁呢一類型嘅卡呢，我係最中意佢個 Holo Pattern。唔知你啱啱見唔見到呢？佢下面係好似有幾個環咁噶。我覺得佢個 Reverse Holo 呢係做得好靚。你會見到我哋真係入咗好多唔同類型啊！可能呢，你會覺得，咦？點解入咁多好似有啲誇張喎？其實呢，我哋之前遇到一個問題，其實遇到兩個問題。一呢，就係個貨源啊，可唔可以好穩定啊？如果每一次呢都少少咁入呢，好難講究竟佢運過嚟嗰個時間係需要幾耐，咁可能就會有個 gap。咁另外呢，就係我哋個網站呢，經常出現一個問題，就係 sold out 嘅情況。咁所以我哋係好希望我哋可以每日呢都有貨去更新我哋個網站。咁所以呢，我哋每一次都會大量去入，然之後呢就慢慢喺網站嗰度出。咁樣呢，我覺得 Holomart 就會越做越好啦。啱啱我哋就開咗箱啦，呢啲卡全部都好正，你睇下，真係好靚啊！咁而家呢，我哋嘅下一步呢，就係去做 QC 啦，去睇下呢，究竟每一張卡有冇問題。咁我哋到時冇問題嗰啲呢，我哋就會全部擺晒上網噶啦。今日咧就4月10號，咁我哋呢個星期最後一個 deal 咧已經嚟緊噶，我哋陣間就會去攞啲 PSA card，同埋我哋已經準備緊去入我哋想要嗰啲單卡啦，因為我哋想買啲 XY Era 啲 EX card 嘅。另外咧，我都想同大家去講下火箭兵團呢個系列啦，即係我有啲唔同嘅諗法。嗱，我哋啱啱咧就同日本嗰邊去傾完啦，睇下火箭兵團而家去到啲咩價錢，諗緊入唔入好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價錢其實我都覺得係唔值得去玩嘅，即係你問我嘅話，其實佢出完。我相信佢都應該會調向下嘅。咁而家走去賣嘅話，其實都講成1400、1500蚊，咁值唔值得去玩呢？呢個系列，定係其實大家有啲耐性去等下會好啲咧？雖然我哋 Holomart 喺香港嚟講都算係有啲知名度啊，係咪？一個新嘅系列出，你冇理由 release date 係冇啊。咁我諗我哋都係選擇去行呢步棋咯，即係好啦。就算我哋 release day 嗰陣時候，我哋冇呢個產品，我哋都有原因嘅。其實我哋都唔想各位去浪費你嘅錢咯。其實如果你哋俾啲耐性去等嘅話，我相信平嘅價錢係會嚟嘅。佢會平幾多我唔知，佢係咪一定會平我唔知，我唔肯定。但係我自己覺得佢會咯。我覺得就算佢跌到去1000頭咁都好啲，係咪先？1400、1500我真係覺得太貴啦。咁所以我哋嚟緊咧都未必會入。咁同埋咧，佢出嗰陣時候咁啱撞正呢個復活節啦。咁復活節其實都出唔到貨噶啦。咁不如橫掂要等到復活假後啦，橫掂要等到嗰個星期2啦。咁不如遲少少入貨，睇下可唔可以攞到啲平啲嘅價錢俾大家咯。即係我哋嘅諗法係咁。唔該，大心。唔該晒。
好啦，我哋快脆飛翻去 studio 先。嗱，今次呢，我哋就同咗投資專家 Herman 去做一個 deal 嘅。多謝你 Herman， 多謝你支持我哋小店啊！嗱，今次嘅鑑定卡呢，全部都係天地萬物，我真係好睇好天地萬物，所以我自己個 personal collection 呢，都儲咗好幾箱啊，真係。嗱，我哋今次嘅 YouTube 片呢，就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個星期再俾你睇下我哋收到啲咩卡啦，到時見。